咁我哋今晚嘅節目咧係已經係圓滿結束啦，呢個啱唔啱聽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咁我哋今日咧其實好成功做到呢個演唱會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請晒今晚嘅歌手，我首先請 Miss Florence 同埋各位歌手，同埋我哋所有嘅歌手逐一出嚟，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嘅，多謝晒。係，等啲我哋仲有幾個靚仔嚇，係啊，有啲企啲去嗰邊咧，我哋要平均啲。咁我哋今晚嘅得以成功同埋順利演出咧，我哋首先會多謝北區大會堂台前及幕後所有嘅工作人員，多謝你哋，我哋俾啲掌聲嘅。我哋多謝 Franco 為我哋駐場今日嘅音響，多謝晒，多謝 Franco。仲有仙人球嘅攝影攝錄喺我哋後邊，佢哋大心心，我哋多謝晒。咁我哋都要多謝 Miss Florence 咁帶領我哋成個學生團隊同埋 Miss Sager 係。傾情演出今晚嘅演唱會，最重要多謝各位觀眾，留到最後，多謝你哋。其實最想多謝嘅就係今晚所有嚟支持我哋嘅現場觀眾，多謝你哋 ，Ivy 啊，多謝多謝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下次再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多謝，多謝晒。